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Top Deck 遊戲王 Channel。今日要嚟睇嘅比賽係呢個6月21號嘅 Top Deck 遊戲王常規賽啦。咁當日係父親節嚟嘅，咁嗰場常規賽呢，就一共有24個人去參加嘅。咁最多人使用嘅卡組有分別有呢個 Q-Toon 啦、雷文啦、卡通啦，同埋呢個耀勝嘅。咁決賽呢，其實就係由呢個耀勝去打翻耀勝啦。咁而家拍片嗰個時間呢，其實已經係7月㗎啦。但係呢場比賽呢係一個4月表嚟嘅。咁但係因為4月表入面呢，耀勝基本上呢，除咗少咗張帽子之外呢，對個卡組係冇咩影響嘅。佢係冇中任何刀嘅。咁所以呢，其實都有一定嘅參考價值啦。咁耀勝作為一個同步 deck 嚟講呢，係有唔錯嘅變速能力嘅。咁下限會有呢個花騎加呢個紅陣啦。咁上限嚟講呢，會有呢個超大嘅台啊。個台大到呢係可以 cancel 對 handle 嘅。咁呢條片入面呢，你係唔會見到有呢個超大型展開嘅，但係可以見到呢，耀勝喺中手慳嘅情況下呢，仍然可以鋪出一個啱啱好夠型嘅台呢去贏咗嗰場 game 啊！咁我哋先睇兩邊嘅 deck 先啦。咁基本上耀勝呢個主軸呢就有標配嘅，咁就落完嗰啲卡之後呢，就會開始揀啲自由位啊，或者係5星同步嘅選擇嘅。咁自由位嚟講呢，就有呢個 TFTV 啦、天救龍啦嗰啲啦。咁我係你老豆呢，就用咗呢個天救龍嘅。咁並且咧5星同步咧就揀咗呢個加速同步者啊，咁就 main deck 配搭一個噴射同步者咧，咁呢個玉神門起或者男仔起嗰時咧就可以做一個護航展開嘅。咁 extra 方面咧就用咗呢個9星嘅 BF 啊，咁係一個斬殺嘅卡嚟嘅，咁佢同步召喚成功嗰時咧就適用翻呢個同步素材入面嘅同步怪獸嘅攻擊力總和啊。咁就大部分情況下啦，都係攞呢個加速同步星神龍啦，拉翻呢個1星 Tuner 咧去合呢個9星同步加2500攻嘅。咁佢本身咧就有3000攻嘅，咁就會變5500啦。咁而且佢有呢個穿防同埋呢個打全場嘅效果啊。咁喺後攻嗰時咧就好容易去做到呢個斬殺啦。咁係轟炸機以外嘅一個方式啊。咁 side deck 方面咧就投入咗呢個聖槍啦，去針對呢個卡通啦。先攻 side 咧就用咗呢個神宣加紅蓮指明者嘅組合啦。咁紅蓮指明者咧嘅好處就係可以睇住對面 hand 嚟打，咁就可以精準交每一個 cancel 嘅。咁比較特別嘅話，佢淨係投入咗呢個大藍啦，但係冇投入到呢個羽毛掃啊。咁我覺得呢個構築係一個比較算舊式嘅構築啦，因為仲有天救龍嘅。咁現環境嚟講咧，睇翻唔同地區比賽嘅耀勝咧，都係冇投入呢個天救龍啊，因為打卡通嗰時係一張冇用嘅卡啦。咁天救龍咧，只會喺打內戰或者係打一啲T2以下嘅 deck 咧，先會比較有用嘅。咁跟住落嚟睇一睇另外一邊嘅構築啦。咁其實另外一邊嘅構築咧係我自己嚟嘅，咁就一樣啦。個主軸咧就係標配嘅，咁都係2個大玉神啦，一個耀勝玉神啦，跟住2個男仔啦，跟住我係用咗2隻雞嘅，咁但係之後會改翻3隻雞啦。咁本家數量都係一樣嘅，咁去到泛用卡同埋呢個extra 嘅選擇啦。咁 extra 嚟講咧，5星同步都係揀呢個加速同步者啊，咁就配搭呢個噴射同步者啦 main deck。咁就首坑就 main deck 淨係落咗12個嘅，咁3個屋夫啦、3個校分啦、2個灰流啦、2個水母啦、一個鎖料、一個增值 G 嘅。咁我冇投入呢個鳥 G 啦，因為我覺得水母打現環境嚟講咧個強度會比較高啊。咁另外咧，我 main deck 都擺咗3個 TFTV 啦，亦都因為TFTV 個功能性比較高啊，咁我又冇落天救龍呢張卡嘅。咁就 extra 嚟講咧，就係先攻就係做呢個 B2B 啦，去做呢個加速同步嘅。咁另外可以見到我有呢個流星燈籠啦，咁流星燈籠咧都係攞嚟輔助出呢個B2B 嘅。咁 side deck 方面咧用咗鳥 G 啦，咁都係要兼顧翻其他唔同嘅環境外嘅 deck 啦。咁亦都投入咗2個蟹刀去打卡通嘅。咁先攻 side 嚟講咧，揀咗1個魔利啦、2個神警啦，加2個神宣嘅。咁就魔利就直接可以封殺一啲 deck 啦，例如閃刀機啊嗰啲啦。咁就解牌咧就會用埋呢個大藍同呢個羽毛掃啊。
咁最後首坑咧就用咗呢個 PSY 啦，咁就一個魔法坑，一個怪坑加一個新嘅，咁就後宮嚟講咧，亦都有好大嘅破壞力啦，直接開落去嘅話。咁另外咧，我喺7月都贏咗另外一場常規賽嘅，咁當日用嘅構築咧，同4月表嘅構築咧都爭好遠嘅。咁就最直觀啦，雞嘅數量咧直接打咗3個嘅，咁就因為6加1咧嗰個組合咧太強啦，可以做到2卡起3卡停嘅效果啦。咁就水母咧就打咗3個嘅，咁就因為對環境內嘅卡通啊或者係內戰咧都有比較強大嘅表現啦。咁 PSY 咧淨係打咗加埋個 main deck 度嘅，咁就作為一個強力手坑啦。並且咧，因為可以消化到咧，亦都唔係好驚個新上手嘅問題啊。咁呢個構築最特別嗰個地方咧，就係我投入咗呢個場地傳送啦，terraforming 啊。咁就配搭呢個 main deck 嘅玉神場地同埋呢個 side deck 嘅魔理咁樣用嘅。咁就喺要做呢個展開嗰時咧，就可以檢咗呢個玉神場地做補位啦。咁喺足夠動點咧，而且要運 side 卡嗰時咧，就可以直接檢取個魔理嘅。咁就extra 方面咧，就落咗呢個咒雷神啦，同埋呢個花園薔薇花神啊。咁就花神點用咧？咁就花神咧效果就係可以炸牆上一個場地啦，然後喺個 controller 嗰個場地嗰度咧就生個2星嘅宮表近嘅。咁佢本身係一個 tuner 嚟嘅，咁可以直接上呢個7星同步啦，咁就拉翻個細雞咧，咁就做水晶嘅護航嘅。咁呢個展開咧就適用於呢個玉神門嘅展開啦。咁咒雷神點樣用咧？就中鳥 G 嗰時啊，就合呢個男仔加雞咧，就合呢個花神啦。咁就特召一個6星嘅耀星啦。咁喺對手回合咧就可以做呢個加速同步啊。咁就出翻呢個咒雷神咧做一個表雷或者表羽無數嘅效果啊。咁 side deck 直接打翻呢個蟹刀咧就落咗3個嘅，咁就好針對呢個卡通啦，亦都落咗一個魔法坑個 PSY 啊，咁都係針對環境內所有卡做嘅，因為個打擊面大啊，夠大啊，所以就選擇咗投入呢個魔法坑嘅 PSY 啦。咁嘥局嚟講咧就有啲魔理啊、神境啊、神宣啊，加多個紅蓮指明者啦。咁啲用法咧都係一樣嘅啦。咁我哋直接去睇一睇比賽嘅片段啦。咁開場就講咗好多嘢嘅，因為想做多啲耀性嘅介紹啦。咁就今次特別啲咧，為自己做旁述嘅。咁 draw face 就冇嘢做嘅。咁入兵第一步啊，就通知呢個男仔啦。咁就嗌效果中咗呢個鳥 G 嘅。咁男仔效果咧可以揀加手或者特召嘅。咁就我揀咗加手啦，就執咗呢個玉神影晶啊，即係耀聖嗰隻玉神啊。咁就拍 P 啦，就拍呢個耀聖嘅玉神啊。咁就特召呢個波斯啊，咁就嗌呢個玉神影晶效果啦。咁就嗌抽2掉1嗰時就中咗灰流嘅。咁呢度嗌埋呢個波斯效果啊，咁就係卡咗貼一個永續魔法嘅，咁就貼咗呢個本家6陣啦。咁就喺呢個位咧就中咗呢個對面嘅風獅效果啊。咁風獅抌咗呢個光獅啦，咁就拉咗呢個玉神晶啊。咁就呢度玉神晶嗌加速同步效果啦，咁就1+9就合咗呢個10星嘅，咁就出咗本家嗰個3人組啦，咁就 C1、C2 啊 ，C2 就回收 ，C1 就執一個耀聖卡啊，咁就執咗波斯嘅。咁跟住就開埋呢個3人組效果啊，咁就中咗我呢邊嘅屋夫啊，咁就效果唔通過嘅，係啦。咁呢度我就開呢個本家6陣效果啦，咁就製咗呢個男仔啊，就出咗個玉神晶嘅。咁 Edward 咧呢邊就draw 1先嘅。咁呢度嗌玉神晶效果咧就對象呢個波斯啊，就加36星啦，咁就中咗呢個天狗龍嘅。咁呢度咧就 Edward 就炸咗我個玉神晶啦，咁就堆個密碼大師嘅。咁但係佢就冇推我個波斯落去啊，咁佢就揀掉 hand 啦，跟住就推自己個光師上去嘅。咁呢度就出事啦，咁又冇推我個波斯落去 P 區啦，咁我就順勢咧就拍到呢個大玉神啦，咁就拉翻個1星翻嚟嘅，咁就順帶啊就檢索一個玉神卡啊，咁就呢度執翻呢個
1星啊，咁就貨後面用嘅。咁呢度都幾大 misplay 嘅，其實因為咧其實 Edward 個 hand 都幾齊嘅。咁而且我展開點都係得2個啦。咁理論上咧，只要佢密碼大師推咗波斯落去咧，咁佢就可以展開成功啦。咁呢個1星加9星啊，合咗花騎啊，咁就1星檢索呢個黃色嗰個 C 啦。咁花騎直接炸咗個3人組去嘅，跟住特照黃色嗰個 C 咧，咁就拍翻呢個本家紅陣啦。咁本家紅陣啊，咁就送冇手牌個1星啊，咁就拉翻冇地嗰個波斯嘅，咁就貨直接 draw face 冚 hand 啊可以，咁啊我就過 turn 嘅啦。咁去翻 Edward 回合啊，咁我 draw face 直接冚走個 hand 啊，咁就冚到個花絲啊，咁對手剩翻3個 hand 啦 Edward，咁就我可以數 hand 數嚟打噶啦，其實已經。咁啊波斯特照啊，咁我就冇嘢做啦，因為咧佢如果拍6陣出嚟開效果咧，就會直接中咗呢個黃絲效果啊。咁佢開呢個6陣效果啦，製咗個天狗龍嘅，咁就出個暗以外嘅耀聖怪獸啦，咁就中咗呢個黃絲效果啊，咁調位吹翻佢個6陣上手嘅，咁就 Edward 就選擇直接投降啦。咁因為一個 misplay 咧，就俾我打翻呢鋪啦。咁就可以睇到，而且可以睇到耀聖嗰個妥協嗰個能力啊！啱啱直接紅陣加呢個鮮花騎啊！咁去到 Edward 嘅Game 2啦，咁佢就做先攻啦，咁就中 draw face 直接中咗呢個水母啊！咁個特照波斯啊，咁我就抽1先嘅。咁個波斯效果啊，就貼一個6陣啦。咁其實我 hand 咧就有呢個校分啦、灰流啦同埋羽毛數嘅，係啦。咁呢度開大玉神啦。咁就大玉神就嗌效果自爆啊！咁就入 extra 咧就執一個玉神卡啊！咁呢度就執咗玉神門啦，咁就玉神門開埋，咁就堆個大玉神落去咧，咁就執埋個男仔嘅，係啦。咁呢度就執完個男仔啦，咁佢應該係想咧個6陣咧就嗌效果咧掉個男仔落去嘅，咁就避免我水母抽太多牌啦。咁呢度咧就中咗我灰流嘅。咁呢度男仔效果咧就使翻個1星翻去嘅，咁就特照嗌效果中埋我校分啊！咁見到佢手牌係真直之間紅蓮指明者啊，咁但係都做唔到展開噶啦，咁就去翻我回合啦，係啦，應該蓋一個就過 turn 啦。咁我手牌有羽毛數啦、波斯啦、花絲啦，咁正裝就抽到風絲嘅，咁 draw face 直接中咗一個紅蓮指明者啊，咁就展示真直 G 咧睇我手牌，然後勾一個嘅到 end face，咁就勾走呢個風絲啦，咁就剩翻3個手牌啦。咁其實咧我要做嘅嘢就好簡單嘅，直接解咗佢呢個6陣先啦，咁就再解埋呢個波斯啊。咁啊，波斯2400啦，個花仙2500啊，咁可以入 battle 解決佢先嘅。咁但係呢度少少 replay 啦，其實我唔應該做檢索先嘅，因為可能會做天救龍啦。咁呢度就打完入 battle 啦，咁就打敗個波斯之後咧，就通照呢個玉神精嗌效果啊。咁個加星咧就中咗呢個天救龍啦，天救龍堆咗呢個密碼大師啦，因為都冇咩 extra 好堆啦，咁就炸咗個玉神精走嘅，係啦。咁呢度就 end face 風絲就翻嚟啦，咁其實我呢度直接可以 cam 住佢個 hand 噶啦，咁風絲直接 draw face 特照啊，食咗呢個花絲嗌效果啊，就拉翻呢個波斯，咁波斯直接勾對面一個 hand 啊，咁我就唔使理去抽中啲咩啦，係啦，咁呢度咧因為個男仔係起跳過啊，咁離場要勾 game 嘅，咁佢而家唯一選擇咧都係做呢個11星同步啦，即係出嗰個。中煙懲罰者啊，咁就入 battle 打爆我波斯啦。咁但係咧，因為已知我手牌有波斯啊，其實都無力回天噶啦。咁就直接選擇咗呢個投降啦。咁又恭喜我贏得今場比賽啦。咁另外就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咁今場咧其實條片就比較拉長咗嘅，因為我做多咗一樣嘢啦，就係介紹卡組啊。咁就希望大家可以更加了解耀聖呢個卡組啦，咁令到更加多人知道點樣砌啊，同埋啲卡要點用嘅。咁一樣啦，我哋鋪頭每逢星期日咧4點喺長沙灣天宇廣場109號鋪咧都有呢個瑞士輪嘅常規賽啊。咁如果有興趣過嚟參加嘅朋友啊，都可以過嚟一齊玩下嘅，咁去磨練下呢個技術啦，識下朋友咁樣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希望
星期日就見到你哋啦。咁拜拜啦〜